覺得自己係比較捱得嘅。但係咧，今次嚟到非洲咧，其實都真係超出我自己嗰個接受程度。崩潰、震撼、被打敗，出診出努力做苦工，堆填區尋寶。嗰個臭味，你當係垃圾車經過嘅唔知幾多倍嘅臭味啦，我都好直接咁同佢講話，我好 shock 啦，因為我太過挑剔而做唔到佢哋想做嘅嘢，就好似被打敗咁。居住環境上面冇電啦，冇水啦，唔使諗噶啦，呢度 WiFi 就一定冇噶啦，你會食到寡，同埋你會覺得死啦，好似唔夠飽咁樣咯。M 點解要去非洲啊？你答我。去了解當地人嘅生活，咁我咪嘗試用佢哋嘅方式去生活咯。全靠當地人打救，義工營開工啦喂！ Hello， 大家好。咁今日係我入咗非洲坦桑尼亞呢個義工營嘅第4日。我而家住嗰度呢，而家大家都望到呢係一個比較幾靚嘅、幾企理嘅花園嚟嘅。咁跟住之後呢，就係嗰個義務嘅機構啦。咁其實佢哋嘅員工呢，就自住喺呢個叫做 Eco Village 裏邊嘅。咁佢個 house 咧，其實每日都有好似有11個 family 喺度。咁佢間 house 咧，其實外邊睇咧都好企理咁樣嘅。咁所以外邊嘅環境係好好啦。咁亦都係比較一個好嘅大自然嘅環境，就唔似喺大實蘭嗰度咧咁多即係人多車多啊，好煩囂啊，好多塵嗰啲就唔係咁樣嘅。咁我就係同呢一個 host family 裏邊一齊住啦。咁而家望住我嘅咧就係一個 host family 裏邊 Maria 就係我嘅 buddy 啦。咁佢好得意嘅，第日希望有機會可以邀請佢上鏡。我嚟到嘅時候咧，其實我而家就係面對緊即係一啲 day to day 嘅即係非洲嘅生活咯。呢度就係我洗衫嘅地方啦，對面有雞豆同埋咁我間房其實就好簡單嘅啫，間房就得2張碌架床，咁就係嗰啲木嘅床嚟嘅啫，好簡陋。咁好彩就係個床褥係瞓得幾好嘅，咁有個蚊帳啦。咁其實係唔可以坐喺身嘅，即係嗰個床嘅高度。咁咧就除咗2張床之外咧，就有一張台，即係一張矮嘅台，咁可以擺嘢啦。咁跟住好彩有電掣啦，即係可以俾我叉到電。咁有個燈都算做有足夠嘅光嘅。好似前日咧就係會停電嘅，咁所以其實係會有冇電嘅情況啦。咁我就用我自己電筒係 OK 嘅。咁而房裏邊咧就有隻好大隻嘅嗰啲叫 gecko。鹽蛇啊，係啦，係好大隻，即係唔係香港嗰啲 BB 嗰啲，係真係好大隻。咁但係你又唔會趕佢走啦。即係雖然我係好即係講話做環保啦，但係其實我都怕啲小動物嘅。咁有時就會認住，唔知佢幾時走近我附近啦，咁就有少少即係心理上嘅負擔。咁夜晚咧就係唔知點解呢個 Eco Village 附近嗰啲。即係隔離又會有個 club 咁樣嘅，咁咧就日日喺度焚機，就算唔焚機咧，都會有音樂啦。總之就吹到唔知凌晨幾多點。咁所以我頭嗰2晚都瞓得好差。咁琴晚就開始成晚都瞓到啦。咁就即係習慣咗咯，用埋個耳塞。咁又係好彩，我有帶個耳塞。咁我第一日係用花灑沖涼。原來佢哋呢度咧係嗰啲係需要。即係用水泵去泵水，呢度就係嗰個水箱。水箱入邊就係沖涼房，就我沖涼嘅地方啦。咁呢個男仔，其實我都等咗2日咧，個花灑都仲未游水。沖涼算啦，我明唔緊要啦，用個 bucket 去裝水，跟住倒啲水落個身嗰度。我都唔緊要，因為我已經都等咗差唔多1日多啲，跟住等個花灑有水。但係原本又話今日晏晝有，但係而家都仲係冇。咁我諗住算啦，咁我咪沖涼咯。但係即係臨去到沖嘅時候，就發現咗成個大水箱咧又冇水，跟住我又要出去攞即係擔水去擺落廁所個大水缸裏邊，跟住之後攞隻筆水去沖涼。嗱，你睇下我個桶其實係咁細啊，
我唔知我究竟要攞幾多 round 咧先可以裝滿嗰個 water tank 啫。咁你要去 manage 啊，點樣可以穩定地持續有水流洗頭，跟住又即係潑上個身嗰度。咁我諗係時間要適應咯。裝晒成個水箱之後呢，其實可能我都已經成身汗，我都唔知想唔想再沖涼。我而家就係每日面對緊呢啲 struggle。咁我其實講咗2次嘅同個 host family， 即係後尾知道其實佢哋係唔用花灑沖涼，佢哋都係用 water bucket 咁去沖涼。咁所以既然本地人都係咁，咁我就應該我都唔會再出聲。咁自此就融入咗佢哋呢個即係習慣啦，咁樣去沖。甚至你去完廁所留開個水龍頭要洗手咧，其實嗰度都係冇水。咁你就好煩咯。你要去完廁所，跟住就咧出去廳嗰度有一個即係洗手嘅叫做即係 contact， 即係好似人哋屈臣氏咁樣。廁所啦，廁所係踎廁。其實我由細到大都未試過用踎廁嘅，唔係應該話未試過喺一個居住環境係做踎廁嘅，咁所以就對於我嚟講都覺得係有啲係咯，即係唔知點搞咁樣啦。咁即係去即係普通小便咁就 OK 啦。咁就都 struggle 咗好耐，忍咗幾日咁先喺嗰度即係係啦，咁就進行大事啦。咁都唔緊要啦。即係其實我都真係有少少崩潰。就係喺琴晚咁啊，喺個廳嗰度同佢哋一齊睇電視啦。跟住咧，即係我係見到有2隻老鼠喺個廳嗰度走咯。咁我就同屋主講啦，咁佢哋雖然都驚訝嘅，咁但係咧佢哋又唔會好當係啲乜嘢回事咯，因為老鼠可能當喺佢哋嘅生活環境裏邊唔係啲即係好罪大惡極嘅動物啊，咁係啦，咁當然佢都話第一次喺屋裏邊見嘅。我間房希望佢唔會走入嚟啦。理論上就應該唔會嘅，因為我嗰啲係即係石屎啊嘛，所有成個房裏邊。但係有時喺間房度會聽到，即係所有啲風吹草動都會覺得好想會唔會側邊有老鼠咧？咁我係好驚，我係好驚曱甴都還可以，老鼠我真係好驚。到呢幾日都開始出疹嘅。咁其實 before 我入 camp 已經出疹。我唔知係咪因為嗰啲驅蚊劑太過勁啦，咁所以我係周身都起粒粒啦，同埋好痕嘅。好耐冇試過啦，有老泥咯，即係成個身，真係好難以想像。我仲點解我嘅手指甲成日都滾邊嘅？原來係我嘅老泥咯，我真係好耐冇試過啦。嗰個 project leader 咁就帶我去本地嗰啲 local market， 咁初頭冇乜特別嘅perception 係點樣㗎？咁 local market 啦，咁其實係一啲本地嘅濕街市嚟嘅，真係好震撼㗎，真係好震撼，係嗰種街市裏邊嘅臭味啦，烏蠅嘅多嘅數量啦。即係同埋垃圾嘅，即係可見到咧係好誇張。食物嗰度其實都有少少好唔適應嘅情況嘅，因為 host family 幫手煮啦，咁所以其實佢哋每一日咧，佢哋主要嘅食糧都係飯啦或者意粉，咁跟住嗰啲餸咧係即係番茄薯仔咯。即係可能隔幾日先有一嚿雞咁樣啦，咁有雞蛋嘅朝頭早，佢哋即係煮完一堆嘢食就落茄汁，咁跟住就撈咁樣，真係冇乜菜噶啦。佢哋比較瓜同埋番茄比較多咯，所以我都諗緊可能就係之後我希望可以 weekend 出去嘅 supermarket 嗰度買啲嘢煮俾佢哋食又好，跟住煮俾自己食又好。呢個義工營係同環保有關，自然係唔少得啲粗重嘢啦。
一個禮拜我哋有1至2日會嚟呢個青年中心嘅花園掃下地啊、淋下花啊，同埋玩下咁咯。靚仔，佢無啦啦叫我上咗架車嗰度，跟住佢就人力車夫咁樣 carry 我啦。咁好白痴咯，我覺得佢好低能。We're just playing 即係其中呢一個 project 嗰個 task 咧，佢哋原本就係諗住即係要回收啲種子，咁啲種子咧就可以分翻，即係處理過之後咧，就分翻俾一啲即係團體啊去做種植咁樣啦。咁我諗佢哋都係一個好意嚟嘅，即係 instead of 去買種子，而係同埋即係避免啲 GM food 咯，即係避免嗰啲 GM 嘅種子買翻嚟。咁就去本地嘅市場收集翻一啲腐爛咗嘅生果，跟住攞翻佢啲種子去俾即係孤兒院啊、學校去種咁樣嘅。咁佢 target 好似係牛油果咁樣咯。咁冇啊，初頭咪就得收種子咪收種子咯，即係收生果咪收生果。咁點知去到嗰個 local market 咧，就發現佢就即係俾我睇一睇，原來嗰個收集嘅地點咧係好似一個堆填區咁，即係嗰個堆填區係嗰個臭味，你當係垃圾車經過嘅唔知幾多倍嘅臭味啦。咁即係佢哋咧將嗰個即係街市裏邊咧所有賣唔出嘅嘢咧，就抌晒落嗰個街市嘅堆填區嗰度。咁其實你現場環境咧係見到好多即係烏鴉咧咁飛嚟飛去咁喺度食嗰啲嘢嘅。咁所以其實你行都唔得行埋去嘅時候，跟住之後仲話啊，我第二日咧就要去。即係喺嗰個垃圾堆填區裏邊去執種子咁樣，我真係講一下，我真係同佢個 cam leader 講話，哇！我呢個真係好 shocking，因為我想像到，即係如果用我哋嘅標準去嗰個衞生程度都，即係對於 health 嗰度嗰個 impact 都係有擴張嘅，即係譬如話嗰度有好多嘅細菌啦，咁我諗曱甴老鼠應該唔使講啦啩，我冇行入去睇，咁一定有啦。Come here, but we will protect ourselves like wearing gloves, put some mask, and we are not going to stay here maybe for 1 hour. 即係如果就咁着係普通嘅裝備，我相信佢哋都係諗住你咪着長袖衫啊，跟住之後戴手套啊咁去執咯，即係普通咯，普通嗰啲啦。咁佢執，我真係覺得係好驚嘅其實，同埋亦都好擔心咯。我覺得好似死啦，即係你入完去之後，好似即係嗰個危險性好高咁，對於嗰個健康。咁係啦，即係呢一個係佢哋嘅標準，其實即係個 cam leader 都覺得呢啲嘢冇乜特別啫。即係我覺得佢嘅態度係。咁可能都喺佢哋嚟講，其實唔算係啲乜嘢咯。咁但係對於我嚟講，我都諗緊我嘅接受程度有幾高。咁跟住後尾亦都有同個 project leader、project 嘅 coordinator 講點解你哋唔直接同啲小販收即係嗰啲爛嘅生果？咁其實你咪唔使自己去即係暴露喺個 health risk 裏邊咯。咁可能佢哋因為見到我太過反應大，所以後尾佢哋都即係改變咗個策略，就係同嗰邊街市人夾叫嗰啲即係本身收開垃圾嘅人去幫我哋去collect嗰啲嘢咯。咁雖然好似我好多事咁樣啦，咁但係我希望係一個好嘅 suggestion 啦，即係 instead of 即係一個因為我太過挑剔而做唔到佢哋想做嘅嘢。啱啱入到呢個營，其實真係好唔適應。如果唔係因為佢，我可能一早已經走咗啦。佢叫伊瑪，係當地嘅一個後生仔，佢細我好多年。You don't need to use Naoma because it's like they have the same meaning. Like I want, give me like Naoma, please. 佢係今次義工營嘅義工領袖， And you don't need to use Naoma. 年紀輕輕，一表人才。天生一副唱歌魂，
佢除咗係我喺非洲嘅盲公竹之外，亦都係一個非常好玩嘅 buddy。想知 M 喺坦桑尼亞嘅義工營捱唔捱得住？咁就記得 follow 同 subscribe，留意佢嘅最新動態啦〜